係 KLCC 或者係特蘭文迪，你會講啲乜嘢咧？今日我哋嘅特輯，我哋講到，因為配合呢個馬來西亞人，我請咗一個我好朋友嚟。哇！喂，個 Stitch 冇咁暴力㗎啦！人哋 Stitch 冇咁暴力㗎，流口水嘅 Stitch， 流口水。你識 Stitch？Stitch 係一個暴力狂嚟嘅，有冇睇食鐵？又唔啱喎，又唔啱喎。個牙幾尖啊你！唔該你，下次再攞呢啲衫俾我着，一定死一個人，或者有人重傷入醫院嘅話俾你聽。朋友唔該轉個身嚟睇下，轉身嚟睇下。呢啲咩？呢啲咩大力狂啊？你睇腍白白嘅，唔係你嘅轉身嚟睇下，你未見過呢個尾嘅啫冇啊？仲有味添喎，搞笑喎！ OK，配合馬來西亞人咧，我哋一個特別啲嘅 coin 咧，就係做咩呢個唔使扮？唔使做啊喂！唔係，我覺得你哋似嗰啲 costume party，我哋拜五個話題多啲嗬。 OK，咁上下啦，我哋就講到咧，馬來西亞人咧，我哋配合呢個特別嘅節日咧，就講如果你係馬來西亞人某一個地標，係咪？我有個地標一個代表性嘅嘢，你會講啲乜嘢咧？請你 call 上嚟，你講冇辦法或者留言俾我哋。OK，留言一 call 上嚟。第三步，你如果你係炒粿條，你係馬來西亞地標或者食物好標誌性嘅，你係啊！我一碟炒粿條，我有豐富嘅呢個豉堪、韭菜、芽菜、豉油、鮮米、 OK。蝦、如果你咧，油、胡椒粉、夠咗，俾你講。豬油。我係9層高。嗰層都得啦。未啊，其他地方都有食。快啦，仲有咩？角龜咯，nasi lemak。 OK。點解要食我咧？因為我有好豐富嘅呢一個 lemak 嘅成分，食咗好似我呢咁瘦㗎，係咪？炒粿條有大。 OK。我而家數埋10樣嘢喺裏邊。留言俾我哋，最後我要用呢個嚟結束。坑人一大 step，坑人一菜 step，坑人一 six step。你終於有快聲。坑人一大 step，坑人一 six step。